Hello，今日我哋嚟穿一條馬路修鏈。呢條修鏈主要係用咗黃馬路同埋咖啡色嘅馬路啦。黃馬路呢就主要對應人體嘅太陽輪，佢可以幫助吸引元寶同埋好運。而啡色嘅馬路呢就可以幫助你穩定情緒，化解日常嘅焦慮同埋壓力。咁呢兩種顏色撈埋一齊，再加埋馬路特有嘅白色紋帶呢，就可以形成一種完美嘅土生金嘅能量循環，一邊吸引元寶貴人同埋機緣，一邊守住根基。我哋而家嚟睇下點樣搭配先可以令到條手鏈更加之美觀。我呢邊選用咗黃到啡嘅漸變色穿法，咁樣令到兩邊嘅能量比較平衡。穿嗰陣時候，亦都將大同埋細嘅馬路珠隔開佢哋，令到成條手鏈冇咁單調。中間再加啲銀色，令到成條手鏈金屬性嘅能量更加強。好啦，而家就攞去穿起嚟佢哋，睇下最終成品會係咩樣啦。配色都比較淡雅，好適合返工、返學都可以戴。喺最深色嗰兩粒馬路珠中間加咗個環，咁樣令到佢有啲似一個葫蘆。唔知大家鍾唔鍾意呢？對呢啲感興趣嘅話，可以上去